你不如出去介紹下啦，佢哋要擰轉頭睇唔到你啊！好做晒噶啦喎，大家 OK 好，咁依家就會問大家咧，有冇人係可以擴張到啊？多咗啊 ？cm 寸數有係嘛 ？OK 非常好。有冇人係冇變化嘅？做完之後冇變化，即係上面個擴張嗰個數字冇嘅。啊有 OK 有就要睇下咩原因啦。OK 好，你出嚟啊？係啊。咩？你冇變化啊 ？OK 好，你係度邊個數字冇變化？心口嗰個 OK， 你係邊個係你 partner？ 請佢出嚟。係啊，好，你幫佢做一次評估，係啦。手係啦，好，佢喺邊度打唔開？係啦，好，左右有冇 check 下？左右咧就摸住佢嘅肋骨呢度，係啦，好 check， 係啊。係啦，擺前啲，係啦，好，手放低，你 feel 下佢有冇擴張頂開你嘅手嘅感覺？左右冇嚇，好，所以佢卡住嘅係呢啲位，所以要同佢打開呢啲，同埋佢背脊，你係點樣同佢做啊？即係咩啊？打開背脊嘅動作。打開背脊嘅動作，我坐咗上去。你坐上去，你喺氈度坐定喺床度坐？喺氈度。好，你就喺床度同佢做一次。好。係。好。係，你同佢度一次，係啦，度一次個胸嘅圍度。好，有冇人冇分別嘅？好，出嚟，連埋你 partner 出嚟。好。好，攞把尺，啱啱好3把尺，呢個1把。好，呢個係度咩㗎？呢個係度兩個數。度吸滿氣。係啦。手放低。好，依家係幾多？87。係87呼。好，82，即係差5 cm 係咪？好，之後你同佢做一次背脊，係啦。好，你係數字冇變係咪？邊個數字冇變？即係上面冇變啦，係咪？好，係啦，你同佢度一次。好。佢呢個係開佢前面嘅喎。係咩？咁開錯咗啊？哦，唔怪得啦。咁我明白啦。人哋要開後邊，你開佢前面嗱，開後邊點做啊？瞓喺度。趴喺度。係，之後個磚咧就咁樣攝，一定有原因嘅，唔會冇效果㗎。即係開咗第二啲嘢。係啦，你開咗佢，人哋前面都有，你開佢前面，係啦，瞓喺度，手擺側邊，係啦，好，墊高少少，呢度要喐，係啦，係瞓落去，好，你隻手放落去，睇下佢吸唔吸到氣落呢度，呼氣，好，喐唔喐到？好少係咪？好嚟，好撳落去，好嚟吸氣吸嚟呢度，好呼氣，好，吸氣頂開，好 feel 唔 feel 到 ？feel 到啦係咪？好，你問佢介唔介意坐喺佢上面？你介唔介意我坐喺呢度？坐一半係嘛？係啦，坐一半啦，咁你係啦，好面向呢邊，跨過去，係啦，兩隻腳擺喺呢度，係啦，坐上嚟呢度，
係啦，係啦。佢依家坐上半身都係一半啊。好，隻腳踩前啲。係啦，坐後啲，坐上啲，坐上啲。坐後啲，再坐。係啦，好，坐咯喎，好，吸氣頂開佢 ，feel 下佢頂起你嘅感覺。OK， 好，做10下，做3組。係。唔可以坐太上，定係因為佢嗰個？睇佢邊度打唔開。即係呢個範圍睇下邊都可以，係，你可以坐後啲，再。可以坐後。係啦，唔係，你成個 pat pat 攞過去，唔好咁懶啊。好，嚟，你邊度打唔開？你同佢 check 咗佢邊度打唔開？好似嗰個腰好少。唔係，佢邊度打唔開？呢度前面。係啦，唔係你要 check 佢前後邊度打唔開。嗱，冇效果咧，就要問下幫你 check 嗰個人同幫你做嗰個人。OK。好，前面有，後邊少啲係咪？係啊，後邊。好，後邊少啲就即係要同佢做咩啊？做後邊啦。做後邊點做啊？喺趴度咯。趴喺度做啊？係佢串數冇變定係你串數冇變啊？你串數冇變係啦，咁我就要問你嘅 partner 啦，係啊，不過佢咧有隻樹側彎，所以佢會難打開啲嘅，係啦，係。你企喺度佢睇唔到㗎，係啊，佢後期好努力嘛，係調翻轉攝嘅時候係。另外面喺呢度，係啦，好，趴低，係啦，好，之後咧你要放隻手喺上背，好，嗱佢唔係直咁簡單啦，佢反攻，所以佢係反攻，即係佢本身向後弧啊嘛，佢依家向前，佢唔係直啦，佢係後 C 咁樣一個 C 字，凹咗落去，係啦，所以你隻手放喺呢度啦，放喺呢度，佢最凹嘅位置，係啦，用掌心，好，之後吸氣睇下佢吸唔吸到落你手度。同埋你係咪健身教練啊？你平時做開推胸推幾重啊？咁你做咩運動啊？背脊拉幾重啊？30，咁你就要坐個50公斤嘅上去。你好犀利嘅，似你。OK， 你最少你幾重啊？50，你就坐個50公斤嘅人落去啦。你幾重啊？我60幾。咁啱啦，坐上去。嚟，好嗱，你吸氣啊！頂開呢度，係嗱，每一下都用呢度 ，OK， 好坐上。哇，好做，來吧。你調翻轉坐，係啦，咁樣坐，係啦，慢慢坐，係啦，坐低少少，前啲，係啦，好坐落去，好吸氣頂開佢，係啦，你 feel 到佢頂得起你咧，你就坐實少少，俾多少少力追佢，佢都再俾到力你咧，係啦。你就睇下可唔可以 hold 住嗰個重量，然之後咧做10次，做3組，好得未？最後一組係咪？好，唔會冇效果㗎，一定有效果，一係正效果，一係反效果，唔會冇效果。嗱，反效果就係咧，人哋開唔到後邊。你唔係打開佢後邊，你打開佢前面就唔得啦，咁一定冇效果啦。OK， 所以一定有原因嘅，係啊。所以你要聽清楚個指示，你要知道佢究竟依家係有咩問題，我哋去處理佢。如果你相反方去處理，咪有相反嘅效果咯，都係有效果嘅。OK， 好。會啊，反效果。反效果咪可能佢吸嘅氣會再少啲咯，佢個寸數變化會再少啲咯。OK， 好，喺佢哋做緊嘅時候咧，我講下一個 topic 啦。好，頭先咧就係講腰圍同埋胸圍。OK， 依家就係講肋骨外翻。肋骨外翻，好多人都有係咪？好。做咗3組未啊？3組喎，10下喎。我驚 skip 走咗你嗰啲。做完先走。
度寸數，冇咁容易俾你走啦。係啦。好，肋骨外翻咧，其實就都係同樣原理。你上面咧，只要打唔開，你唔使指意下面嘅嘢可以收埋。所以咧，我哋會請一個有肋骨外翻嘅朋友仔，同佢去職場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佢嚇。OK， 手放低，係啦。同埋你個寸呢度反咗啊，呢度唔可以反㗎。係啊。頭先係啊。頭先吸氣嗰陣都反，所以係。哦 ，OK， 咁得，俾你反啊。係。因為其實同埋你頭先喺前面度噶嘛，點解依家喺後邊度咧？我都記得啦。啊，所以咧會有誤差 ，OK， 所以每一次做嘅係要精準，同埋做實驗你唔可以話今次我落咗500毫升水，下次落1公升水，我要有同樣嘅效果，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又係87，係咪跌咗落去？唔知自己有冇立過外翻？嚇？有冇肋骨外翻？好簡單，你揾你嘅 partner 去睇，你先企起身，然之後咧，你兩隻手向前向上舉嘅時候，你呢度會唔會凸起？你要睇下佢邊邊會凸起，或者邊邊唔凸起，定係兩邊都凸起？好，而家幾多啊？而家係84，吸氣咧？吸氣吸滿啦！88.5，係頭先幾多啊？相差？唔記得啦？相差5。係 ，OK， 好。嗱，你頭先吸唔吸到氣喺後邊啊 ？feel 唔 feel 到啊 ？feel 到嘅係咪？好。喺你哋兩個嘅實操咧，好擔心。嘅操作係好擔心。好，嚟多次。你咁樣黐啊嘛，你隻手喺後邊你就度唔到。好，嚟吸氣，嚟吸。好，87，呼。佢咁樣咪80.5咯，6.5 cm， 點解冇效果咧？多咗1.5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就係咁樣練啦 ，OK， 好，雙手向前向上舉嘅時候，你摸一摸喺呢度掃落去，佢會唔會有多2個空喺呢度？4個空咯，咪即係，係啊。好，有嘅話，你可以出嚟啦，我睇下邊個實力勁啲。超硬係嘛？好，個個都舉手，咪測試緊係嘛？好，可以出嚟啊 ，OK。好，再度寸數喺側邊度，用翻同一把尺喎。好，嚟出嚟，有嘅出嚟，好。如果你係着瑜伽服嘅，會更加明顯見到嘅。有冇着咗瑜伽服嘅出嚟？係啦，你會見到係有肋骨外翻。OK， 好，第一個過嚟啊。好，邊個？好嚟，好嗱，先睇下第一個啊，第一個 model。好，嗱，幫我勒住佢件衫，係啦，好，雙手向前向上舉，好嗱，呢一度係啊，勒住佢先，你就唔算明顯嘅，係啦，佢反而係胃腩同埋肚向前突會明顯啲，係咪 ？OK， 所以佢暫時唔係我哋要揾嘅人。好，下一個，好，幫掹住佢件衫，係啦，好，呢個會比較明顯啦。佢右邊會外翻向前多啲。我俾後邊嘅人睇下，我個 cam 都冇啊，冇位。好。你話向翻嗰邊啊？係啦，我個 cam 睇唔睇到㗎？
Jess 幫我跟一跟啊。好，嗱呢度咧就會見到有少少凸起，見唔見到有條邊啊？好，呢度左邊嘅肋骨向前外翻，右邊嘅話咧係向外翻嘅，佢係，所以佢呢隻手咧，呢邊肋骨咧係向前，呢邊係向外，睇下個 cam 照唔照到？係啦，或者你錄片，好，呢個係第一個有肋骨外翻嘅，好，下一個。我嚟。好，你嚟，好嚟，舉手，係啦，好呢個咧，呢個唔明顯，係啦，係走，係，pass，唔會，好呢個唔明顯，走，係舉手，呢個右邊有少少。呢度呢度啦不過唔明顯，走係啦，好，阿哥，嚟，好，捉住佢件衫，唔該你，好，向前向上舉，嗱呢個明顯啦，好，呢個會比較多嘅係左邊啦，左邊嘅肋骨外翻會明顯啲，頭先第一個明顯啲，係啦，好，你跟住頭一個，係啦，喺側邊，我睇下嘅，好，你睇下，好，掹住佢，係啦，好，嗱睇前面啦，好，佢唔明顯，都唔明顯，係啦。胃腩應該喺下邊嘅，肋骨喺上面嘅。好嚟，好舉手，係啦，好，就舉直啲，伸直隻手，係，好都冇乜，右邊會有少少，好你嚟，好呢邊右邊兩邊肋骨外翻向外嘅呢個，好你有，好喺側邊喺呢邊，好再嚟下一個，好舉手，好捉住佢件衫啊，好你冇，好嚟下一個，好舉手嚟，你係左邊向前，右邊向外。所以呢邊向前會多啲，嗱呢度凹落去見唔見到？呢度突出嚟，不過你都唔係好明顯嘅 ，OK， 好舉手，係啊，好，你係胸骨打唔開，你唔係肋骨外翻，你係收入咗去打唔開，係佢經常收腹或者練普拉提嘅就會啦。好，所以成日收緊呢度咧，你嘅內臟係你嘅血係唔夠嘅。好，手向前向上舉，sorry， 好，你就唔明顯嘅。好，嚟下一個，有冇？你 OK， 好，冇啊？好，有冇？冇就揀噶啦，好，舉高，伸直，佢有啦呢個，好，擰轉身俾佢哋睇，係啊，好，左邊好明顯係咪？呢度好明顯啦 ，OK， 好，之後你企嗰邊，係啦，去揀榴蓮，講笑，好，仲有冇？冇啦，出嚟，好，呢個有冇刺？冇刺啊，好嚟，好舉高手。好掹住好佢條裙好高，好係掹下邊係啦，好側腰，佢左邊右邊會向前啦，右邊係左邊係收埋嘅，係啦，不過你就唔明顯，係啦，呢度向前多啲，好 ，OK， 好冇啦嘛 ，OK， 好呢度幾位 ，OK， 好，你哋再舉一次手 ，PK 下嚟。才藝表演嚟，才藝表演，好嚟，好嚟，你哋揀個最嚴重嘅，你好嗱，你舒適啲，因為你冇着瑜伽服，睇唔到，係啦嗱，自己揀，好呢個有冇？係呢個嘅舉手，好呢個嘅舉手。都有呢個舉手啊 ，OK， 好 ，OK 嘅，好。
係啦，好，係啦，咁啊，你我以為佢哋仲要握手添，係啊，先同佢度寸數 ，OK， 好，頭先邊個你 partner？ 叫佢 partner 幫你度寸數，好，度肋骨嘅吸氣同呼氣嘅差距。好，肋骨咧最低嗰2點啊，阿 Jack 嘅呢一個 ，OK， 我哋睇橫徑嘛，睇橫徑。好，呢個點要掂到硬嘅骨。咁呢度係啦，你自己要掂住嗰2個點。啊，係啦，好。你要吸氣同呼氣，吸到盡同呼到盡，你唔好勒死佢啊。OK， 係啊，吸氣，呼氣68、61，係啊。OK， 好，度3次，啊，你撳住2點啊，係啦。再嚟啊，係啦。如果3次嘅數據係差唔多嘅，咁就可以定嗰個數啦。哦，即係大約係7 cm 啦。OK， 好，7 cm。好，然之後咧，頭先上胸嘅圍度係幾多啊？有冇記低？6 cm， 下邊6 cm， 上面6 cm， 下面7 cm， 係咪下面打得開啲啊？即係代表 OK。咁如果我打開佢上面，下邊係咪容易啲收埋佢啊？我哋睇下咯喎。OK， 好，頭先你度咗佢係邊一度打唔開啊？你同佢做咗啲咩手法？你同佢做咗咩方法？我係後面打唔開。趴喺度嗰個。趴喺度嗰個，做一次嚟睇下。用嗰個磚。係，好，呢個有啲線嘅，你用呢個。你喺張床度做，喺張床度做。好，嚟，我睇下我嘅嘢可唔可以複製？因為呢場課未必係我次次我講啊，因為我想成傳俾學識咗嘅人。跟住我係壓住你呢個位係咪？高呢個位係咪啊？係啦。好 ，OK。好似係太陽花咁。好 ，OK 啦。好，咁啊啱嘅，揀咗呢個動作，呢個動作係啱嘅，係咪 ？OK。好，然之後咧，其實呢個動作真係要有效果，係咪需要一啲嘅重量同壓力啊？靠佢隻手未必有好大嘅明顯效果，係咪 ？OK。咁我哋就要加強度啦。OK。好，得。咁啊，唔該你先。好，一陣揾你再度尺，你揾翻頭先嗰把尺，係啦。好，你幾重啊48公斤。48 ，OK， 好。好，佢攝個磚嘅位置啱唔啱啊？應該要再上少少。上少少係咪？上幾多？上多頂住個胸喎，斜少少。係，升高啲，係啦，好，瞓低，好呢度，升起，係，好，再升起，左邊，係啦，好，女士咧，即係有胸部啦，唔好壓住佢，上面打開啲，下面收窄啲 ，OK， 係啦，好，然之後睇下佢吸氣，係啦，吸，嗱咁啊吸到後邊啦喎，好，呼氣，係啦，喐到係咪？佢後邊呢度，好，咁先至係放重量嘅，佢喐唔到你放重量，佢就反效果嚇。好，吸氣頂開佢。好，呼氣。好，再嚟吸氣。好，再嚟呼。好，再嚟吸。好，呼氣。再嚟吸。你測試咗，其實咧，你見到佢有一邊，你有見到有唔同嘅效果嘅，或者有唔同嘅問題出現嘅，就係點解佢有一邊背脊吸到，一邊背脊吸唔到咧？都正常嘅。
OK， 或者佢兩邊都吸唔到，都正常嘅。或者佢明明佢嘅胸骨好突㗎，但係點樣都吸唔到，都正常嘅。所以每個人都唔同，所以就要評估。你冇評估咧，你去做咧就好容易，多數都係揀錯嘅方向，因為你會跟住你肉眼望到嘅嘢去改變。好，吸氣，頂開佢，吸，係咪喐到啦？上面吸，係呼氣。OK， 擲住25公斤都得喎，係咪？係啦，呼擲多個係嘛？擲你上去，吸氣。你頭先幾重話？你話48，有冇48公斤嘅女士？或者50公斤女士？50，我知係50公斤出嚟，你出嚟坐上嚟，嚟啊，出嚟坐上嚟，係啊，45得啦，照實，係啦，面向呢邊，係啦，坐上嚟，係啦，係跨過去，係啦，睇住佢隻手啊 ，OK， 你隻手放低，放喺側邊，係啦，好，慢慢坐上去。好，坐高少少，坐後啲，係啦，好，吸氣頂開佢，好，你隻腳放喺床嘅出邊，係啦，放喺地，放落去，係啦，放落去，係 ，OK， 好，嚟吸氣頂開佢，係咪？脹到啊？點解而家佢個位同頭先嗰個鐵餅好唔同？咁佢唔係鐵餅嘛？好，你瞓後啲。坐後啲，坐後啲，係啦，都頂到啦，係咪？所以呼吸嘅力量好大嘅，但係如果你破壞咗一個咁有力嘅呼吸嘅時候，右腳想抽筋，你右腳想抽筋，右腳打開啲，咁樣咧？都仲係抽邊度啊？外側抽啊？內側啊？哦 ，OK， 好，曲腳，咁樣咧，好啲啊，因為佢吸唔到氣咧，佢就用呢度代償。全身只要你吸唔到氣，全身都會幫你去做代償。好，咁你落嚟啦，好 ，OK， 好，平時佢吸唔到咁多氣啊。佢要用其他地方去代償，佢用唔到腰，我冚住佢個腰，佢用唔到，佢用下邊啦。好，我淨係打開佢後邊，睇下佢肋骨收入去嘅角度可唔可以收得盡啲。好，起身啦。好，今次我強度加大咗噶咯喎，叫做45公斤坐上去啊。好，你個 partner 幫佢度寸數。其實咪唔該戴口罩，我做緊透到氣。再加強啲咯，佢個呼吸。係啊，你諗下佢帶住呼吸，佢都可以吸到出去咯。唔，呢度，你吸氧係啊，要吸深啲㗎，好，嚟吸未得啊，好，你話佢知你得未？吸，好，呼氣。頭先係幾多啊？睇緊啦。頭先68，即係63。68、63係嘛 ？OK， 頭先6 cm， 依家幾多 cm？ 6 cm。頭先7，依家5 cm， 少咗2 cm， 即係佢收咗入去2 cm 啦。你度埋佢上胸。唔使度多次啦。咩啊？唔使再度啦。唔使，係啦，高翻啲。好，只要佢上面打得開，佢下面就會收得埋。呢個位啱唔啱？見唔見到佢前面打得開啊？依家同埋向橫打開咁樣啊？嚟多次，唔緊要。係啦。78，係啦，你記低4 cm 頭先幾多？轉移咗上。係啊，轉移咗落去係咪？上面多咗係咪啊？
上面少咗，你度多次，度3次。放低少少，低少少。因為我哋頭先咧係度呢一度。咁唔啱啦。哦。係啦。咁我哋咪應該要度翻呢一度。梗係啦，係啊，你頭先點度就點度啦，啊，把尺歪咗，係啦。好，但係如果佢下面收到2 cm， 即係代表佢上面吸到氣，我可以咁樣反推。所以你知道點樣收咯喎？你收之前你要打開啲嘢 ，OK？ 而家我冇吸我呼。係啦，吸。我而家開始咯喎。呼啦。76。好，少咗1 cm，OK， 咁你要咁佢更加第二個問題就係佢可能左右打唔開，佢除咗前後之外，仲有左右我哋未講嘅，不過佢下面收咗2 cm，OK， 好，俾掌聲。好，所以肋骨外翻就係咁樣收噶啦 ，OK， 咁你要不停加強你上胸可以擴到張嘅能力，你呢度就會收。同埋另外咧，我嘅係嘛？我嘅，係，我都喺度揾緊，唔該你。好，咁啊所以咧，你知道點練啊 ？OK， 係啦。好，如果你平時用開膊頭，即係斜方肌、前面胸鎖乳突肌，我哋嘅胸腔呢個位置咧，多數。如果你呢啲地方，總之有3個部位或者3條肌肉過緊，代表住你代償緊你嘅呼吸。所以咧，呢個係上堂我哋講過嘅。所以咧，你注定你前面同後邊都唔係好打得開你嘅氣噶啦。OK， 所以咧，首先就係要咁樣打開。好，左右啦，左右打唔開嘅朋友仔咧，淋巴同埋乳腺嘅地方係容易塞嘅。所以咧。又做 model 啊你啊，你係 OK， 長期呢度吸唔到氣咧啊，中醫成日講啊呢個有咩存於兩脅之間啊，鬱結存於兩脅之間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呢度吸唔到氣咧啊，呢度你去睇可能幫你按摩專業啲就同你，喂，你胸小肌好緊喎，我幫你鬆下胸小肌啦咁樣。你鬆完胸小肌係喐到多啲，但係唔代表你嗰個位置吸到氣。肌肉放鬆同你呼吸冇直接嘅關係，因為你要吸到氣係入邊嘅壓強要推出嚟嘛。你鬆咗表層佢係一條嘅肌肉，同佢肋骨嗰度一塊面係唔同嘅。咁所以我哋係要令到佢成塊面呢個位置打開，但係佢幫你按摩，佢只能一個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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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唔能夠一紮，除非我由內而外將啲嘢推出嚟，就係呼吸。所以任何手法你要放鬆佢嘅橫膈膜，你只能夠撩到佢最表層，但係更加大嘅面積佢喺後邊喎，唔通你伸隻手入去撩？冇可能嘅，所以一定係靠呼吸同埋自己嘅訓練去還原翻。OK， 好，去到呢度有冇嘢問題？有冇想問？有冇唔明白？好，冇，我哋繼續推進啦。好，咁咩係出廠設定咧？我哋 factory default 啫，就係咧，我哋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天生最有效率同埋最慳力嘅呼吸方式嘅。咁但係問題係啦，我哋唔記得咗我哋嘅本能啊！我哋唔記得咗我哋其實只係由4隻腳變成2隻腳，其實我哋本質都係一個動物。所以我哋嘅呼吸其實你冇因應人嘅變化而變化，我哋嘅祖先都唔知道我哋將來咁發達，坐住就可以收錢。以前都係咁樣耕田啊，要喐噶嘛。咁肺活量其實自然好，同埋喺大自然嘅環境，你有咁多咁高質量嘅氧氣，係咪先？但係去到呢度啊，四面牆啊，又對住唔同嘅人啊，壓力又大，然之後咧，你嘅呼吸又淺。你喺間冷氣房入邊，可能冇窗都冇啊，大佬焗到死，係咪先？你冇啲新鮮空氣，一個人病就全間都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越嚟越脫離咗我哋祖先嘅生存環境啦。
所以我哋但係冇人話俾我哋知喺新嘅時代入邊，我哋究竟係個呼吸點樣去練習。以前就話你有站樁，你有打坐 ，OK？ 你古代就有發明呢啲嘢係咪？五禽戲嗰啲，咁但係去到現代咧，係咪嗱？現代嘅問題咧，用翻舊嘅方法未必得㗎喎，因為佢哋活喺嗰個時代，最先進就係發明咗站樁啦，已經係佢哋最先進嘅嘢。但係去到現代，佢哋唔知道站樁係為咗你企嘅時候穩陣啲，但係你多數坐有冇坐樁咧？你冇聽過㗎喎。OK， 所以現代嘅問題就需要更加去貼合現代人嘅生活去解決佢哋問題。現代更加多人嘅問題就係佢哋吸嘅氣吸唔夠喺呢度，所以你要解決問題，首先要發現問題。好，咁下一章咧就係講如果我哋睇 X 光嘅時候，我哋會知道我哋嘅橫膈膜正常好似即係譬如脊柱側彎咧，你會拍一張前面嘅一個 X-ray。我哋好清楚會見到呢一個白色嘅陰影咧，呢個一個穹頂嘅位置就係我哋橫膈膜。咁橫膈膜嘅位置咧，多數喺胸椎第8至第9段嘅，但係我見好多嘅人係落到去10至到11嘅，最嚴重係跌12，即係跌咗4個椎體。你當一個椎體5 cm， 佢跌咗落去20 cm， 你問佢點樣呼吸好啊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要佢個橫膈膜喺低處上嚟，你首先上面有空間，所以亦都係我哋今日做嘅嘢。好，如果你嘅橫膈膜黑色嗰一塊嘢由胸椎第8段跌咗落嚟呢度，你嘅內臟會點啊？壓住咗，咁你嘅腸胃、消化、排毒、吸收嘅功能就會從此影響。你唔好話你想減肥想增肌，你都未過到呢一個關你都未先將你嘅內臟壓迫減除，咁然之後你又做好多跑步運動你嫌你嘅橫膈膜唔夠低，你要不停蹬你嘅橫膈膜落去，你嘅內臟蹬落去，咁你可能做完 gym 之後，你發覺你更加唔舒服，或者你個人更加攰。你諗住做運動唔係健康嘅咩？咁點解會越做越攰，越做越唔想做運動嘅咧？就係你喺做運動嘅時候，你未了解你自己身體，已經破壞緊你嘅身體。好，當你嘅橫膈膜喺下位嘅時候，你每一口氣你都吸唔滿，你每一口氣你都吸唔滿，所以你要解決吸氣嘅問題，你要解決橫膈膜棘喺呢度嘅問題。你每一口氣吸唔滿，本身橫膈膜就係主要用嚟吸氣，佢跌到咁低，佢落唔到咁低嘅時候，佢嘅細佬就出現啦。咩胸鎖乳突肌上斜方肌斜角肌斜角肌一收緊咧，又會容易壓住你嘅臂松神經喎，你手又開始容易麻啦。所以呼吸都好重要，身體為咗呼吸暢順咧，就會代償唔同嘅歪嘅姿勢啦。譬如如果我想呢邊肺吸氣吸多啲，我會拎高呢邊肋骨，等呢邊吸氣吸多啲。所以你望落去佢個人係歪嘅，但係只係因為佢咁樣先呼吸到，佢咁樣呼吸唔到，因為咁樣佢重心佢唔係重心腳嗰隻腳，佢吸唔到落去。所以你會見到歪嚟歪去嘅人越嚟越多。所以小朋友好多時候就有脊柱側彎。脊柱側彎呢樣嘢咧，係多數脊柱側彎嘅小朋友一定係好瘦嘅。你好少見到一個肥嘅脊柱側彎，因為肌肉唔夠，就會用不同姿勢去代償佢嘅呼吸，因為佢連呼吸嘅肌肉都冇力。所以但係佢橫膈膜多數脊柱側彎嘅人咧，佢哋嘅橫膈膜都係偏低嘅，所以佢哋消化吸收都係弱啲，所以佢哋一定係偏瘦咁所以點樣去處理咧？都係要打翻開佢哋打唔開嘅地方，然之後解除佢哋嘅內臟壓迫，之後即刻俾營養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一直消瘦到佢用唔到肌肉去支撐，佢咪用骨頭去支撐咯。用唔到骨頭去支撐，就要開始用支架啦，就要托住佢。咁托支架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好樣衰嘅一樣嘢，佢會對佢自尊心有影響。咁所以趁佢喺未係好嚴重嘅時候咧，幫佢去打開佢嘅呼吸OK。
好，然之後啦，所以咧第一層我哋還原嘅係咩啊？我哋嘅呼吸嘅模式。頭先我哋還原咗一部分啊，還原咗我哋前後嘅嗰部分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另外一部分咧，都係好多人未打開嘅，就係左右啊，左右嘅呢個地方。好，首先咧，你先咧幫自己去檢測下，兩肋插刀嘅姿勢。然之後你 feel 下吸氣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吸到落你嘅手？唔聳肩㗎，唔係咁樣啊，佢會係向橫咁樣張開嘅感覺。你先 feel 下。好，你 feel 下呢兩個位置有冇從內而外嘅吸氣頂開你嘅手嘅感覺？有 ，OK。有冇人冇嘅 ？feel 唔到嘅 ，OK。好 ，feel 唔到你可以出嚟 ，OK。又或者你頭先嗰個寸數改變得少嘅，你可以出嚟。咁可能你呢一部分你打唔開啦。好，可以出嚟啊？有冇？冇啊？全部都喐到啊 ？OK。好，睇下先。好，嚟吸多次啊！有啲人係咁樣嘅。咁樣唔計 ，OK， 係啦，好，如果你哋有，咁我示範埋啦吓 ，OK， 好，我揾個 model， 好，有冇人出嚟？好，出嚟，好，俾啲掌聲佢，好，咁咧打開側邊咧。打開嗱，呢度越吸唔到嘅人，越容易肋骨外翻。OK 因為肋骨外翻就係你左右嘅肋骨外翻多。你前後嘅肋骨外翻同前後嘅呼吸有關，你左右嘅肋骨外翻同你左右嘅呼吸有關。OK， 好咩啊？可以。咁另外咧。俾到你嘅一個肺活量測試儀咧，你就可以記錄翻你嘅肺活量。咁我哋有兩部肺活量測試機，咁我哋可以傳嚟兩邊嘅。OK， 咁我呢度示範。好，我睇下你邊邊吸唔到嘅更加多。好，我將我雙手就放喺佢嘅肋骨上6對肋骨，手放低。好，好痕，係啊。好，如果佢好痕咧，你隻手指就唔可以亂咁喐啦，你要貼住佢嘅皮膚同埋肋骨。好，然之後吸氣，好，呼氣，再嚟吸氣，呼氣。喂，你點會係有喐啊？你冇喐喎。OK， 好，再嚟吸氣，好，呼氣。OK， 係咪冇喐啊 ？OK， 好嗱，你自己測一次，睇下你自己頭先點測嘅。可能測咗前面，因為我手指摸埋。你係要 feel 到4隻手指喎，呢4隻手指喐喎。冇喐嘅 ，OK， 好，咁啊可以做啦，啱啦，啱好，係啱啦，係啊。好，咁咧咁啱嘅係咪？好，你嘅右邊打得冇咁開，所以咧你嘅左邊瞓落去。左邊瞓落去。係啦，左邊瞓落去，打側身瞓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卡喺佢嘅肋骨度啦。好，手咁樣曲手，好，呢隻腳放上嚟。咁你咧可以嗱呢一隻叫筋膜磚我唔係賣磚噶吓 ，OK， 我搬磚搬得多吓。呢一隻咧，佢有個好處就係佢有個弧度，啱啱好棘住佢我哋嘅弧位。你想自己去練習呼吸，你呢個係好有效嘅。咁但係你唔好好似我咁咧，買咗啲線嘅，淘寶會線你嘅，佢係線嘅 ，OK， 好，咁我呢隻正版就300幾蚊港紙OK， 正版嘅，呢隻就線嘅50幾蚊，係啊，咁你自己睇下啦 ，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將佢隻手舉高，好，我哋掂喺佢嘅肋骨上肋骨。通常越緊啲筋膜越緊嘅人越怕折。好，一陣咧，你吸氣嘅時候咧，舉高手，
呼氣還原，吸氣舉高手，呼氣還原，係啦。咁我隻手就會貼喺佢嘅上6對肋骨。好，吸氣吸落我隻手度，係翻嚟呼，係啦。好，吸氣嘅時候帶我隻手走上去，係啦。好，呼氣還原。好，再嚟吸。本身手呢啲手法咧係本身係教俾啲教練去做嘅，係啦。你問我係咪好痛，我唔知㗎。好，呼氣翻嚟。應該會痛㗎。會痛㗎，你打唔開嘛嗰個位。啊，吸氣，係啦。今日同個客人去做，佢好忍得痛。啊，幾廿年未打開過嘅嘢打開咗，突然間。好，吸氣上去。好，呼氣。我輕輕撳住嘅咋，其實唔係好用力嘅。我用力我就篤落去啦。啊，吸氣。好，呼氣。嗱，見到佢隻手可以越舉越高咧，代表開始鬆到啦。吸嚟吸嚟吸嚟吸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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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，係呼氣。咩啊？落咗好多。係啊，落咗好多，係啊。好，同埋你要望下佢係咪代償嘅舉手。有啲人咧肋骨拎起去舉手㗎。吸氣，係啦。咁佢就係真係舉手嘅。好，呼氣還原。好，休息。我睇下佢呢度吸唔吸到氣啦。好，吸氣。吸到啦，頂到我隻手啦。呼氣。好，你 feel 到嗎？feel 到啊，佢自己都 feel 到。吸。呼，你會 feel 到佢嘅肋骨係識喐㗎。OK， 好，再嚟吸氣。係啦，呼氣。見唔見到啊？呼氣嘅時候凹落去㗎。而家喐啦，喐好明顯啦。係咪啊？好明顯啊。OK， 喐到啦。好，轉另外一邊。你頭瞓嗰邊啊。好，瞓上啲。係啦，棘喺佢嘅另外一邊肋骨。好，伸隻腳。好，放高啲。好，舉高啲隻手。係啦。好，嚟吸氣。好，呼氣。右邊痛啲係咪？係。所以我話佢右邊緊啲，頭先話。好，呼氣。多數人咧，右邊嘅肺嘅前邊係吸嘅氣係少啲嘅，左邊嘅後邊吸嘅氣都係少啲嘅。右邊嘅前面吸嘅氣係正常嘅，左邊嘅吸嘅氣前面係多啲嘅。所以多數人左邊容易有肋骨外翻。吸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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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。嗱呢邊咧佢係個樣冇咁痛苦嘅。啊，翻嚟呼，係啦。好，再嚟吸。佢應該咧做之前測一次肺活量，做之後測一次肺活量。應該可以多300嘅。呼氣。翻嚟，係啦。好，吸氣帶起我隻手。吸，係啦。咁你依家測咗肺活量之後咧，你摸下佢，你嘅 partner 你有邊邊咧冇咁打得開，你幫佢打開咗之後，再測多次肺活量。好，之後我再睇下佢後邊嘅肋骨吸唔吸到氣。好，吸氣。好，呢隻手擺喺頭後邊。好，嚟吸氣。好，呼氣。好，你測咗3次，你揾最高值，或者你測呢3次咧，你記住呢3個數值。吸氣。記住呢3個數值，佢3個數都分別反映到唔同嘅問題。肺活量係吹3次攞最高值，但係你記住3次嘅肺活量。其實佢後邊都唔好吸到氣嘅，佢係純粹係成個肋骨拎起，佢冇一個脹開嘅感覺。好，再嚟吸氣。好，呼氣。好，呼氣。依家係處理緊佢後下6對肋骨嘅呼吸。好，肋骨有12節啊嘛，係咪？係啦。好。OK， 好，再起身睇一睇你嘅呼吸。
好，起身。好，手擺喺側邊咯喎。好，放低。好，咁樣會唔會擠啊 ？OK 啊，依家我放落去佢就唔驚擠啦。OK， 好，嚟吸氣。好，呼氣。見唔見到？係啦，我手再擺前啲。好，手放低。好，再嚟吸氣。好，呼氣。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好，再嚟吸氣。係啦，好，呼氣。依家兩邊都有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呢個都可以增加到你嘅肺活量，只要打到開佢嘅左右前後。OK， 如果唔使，係啦，俾掌聲佢，俾掌聲佢。好，嗱，你要嗱，如果你前後左右都打唔開，先打開前後，後打開左右。OK， 所以我帶住你哋係先打開前後，後打開左右嘅。OK， 好，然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測試你嘅 partner 啦。開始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我仲有好多嘢未講啊。係啊，係啊，最重要嗰一步我未講啊。好，你先摸佢胳肋底側邊嘅肋骨，你咁樣護住隻手，貼住佢嘅皮膚，同埋掂到佢逐節嘅肋骨 feel 到嘅。吸氣嘅時候，你會 feel 到佢有冇脹？冇嘅，或者有嘅，你 feel 下佢邊邊脹多啲，邊邊少啲。冇嘅，你就兩邊同佢一齊做。呢個可以喺地下度做啦。嗱，你最好就係測咗肺活量之後，你再測試，你做完之後再測多次肺活量。你測完肺活量之後咧，你就睇下左右兩邊啦。兩邊都打唔開，我打開咗之後，我再測多次肺活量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你要兩個，攝兩個，呢個。佢咧就首先佢係計你嘅氣壓嘅，首先你嘅氣唔可以斷，第二就係咧你要用均速，同埋唔好用爆炸力。即係都係呼氣。係啦，都係呼氣，但係你唔可以去到呢度，你唔可以用咗你嘅腹肌好多，你唔可以捲腹。你吹緊嘅時候同吹完，你都係隻手都係擺喺呢度嘅，你唔可以咁樣。下氣嗰啲咁樣。唔使，你呼緊噶嘛，行唔到噶，係啊。即係你正常呼完要收腹，代表佢腹嘅氣壓好低，佢呢度冇力。企起同坐喺度咧？你試下，有啲人企喺度有啲人企喺度冇，係你個磚調轉咗啊！個斜波點會係有瓦嘅向住自己咧？平面向住自己嘛，係啦，瞓上啲，係好，伸直下面隻腳，上面隻腳跨過嚟，好，之後摸住佢上6對肋骨。胳肋底，好，摸下咧，你每隻手指睇下攝到佢嘅肋骨，係啦，好，之後成隻手指係所有手指連埋呢度係壓落去嘅，好，之後咧吸氣，將你隻手咧要俾佢帶走，吸氣吸落佢隻手度，係啦，呼氣還原，係啦，你手指唔可以淨係用手指壓，你唔可以用手指尖壓，你成隻手。咁樣呢度咁樣係啦，吸氣啊！佢舉手唔係你幫佢舉，佢
佢自己舉手，你放手，係呼氣翻嚟，係啦，吸氣，你跟住佢喐，係啦，佢會帶走你嘅，係啦，呼氣還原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你唔使幫佢隻手，你撳住佢嘅肋骨啫，係啦，撳住佢吸氣舉，係，你隻手要喐啊，你唔好淨係手臂啊，係，呼氣還原，伸直手，係啦，好，嚟吸氣撳住佢，好似頭先咁樣撳嘅力度，你唔可以用掌根，你要用手指咁樣壓，沿住佢個肋骨，係啦，好，呼氣翻嚟。好，嚟吸氣，係啦，帶佢隻手上去，呼氣還原，係啦，好，再嚟吸氣，好呼，係啦，吸落佢隻手度，係啦，吸氣，你 feel 唔到佢吸唔吸到氣㗎？係你佢做完幾下之後，佢喺放鬆嘅情況下吸唔吸到？係啦，好，咁啊之後放鬆啦，好，再嚟吸氣，吸到啦。係咪？吸到啦。呢隻好似比較跣喎。會有喐嘅都可以。有。你做美人魚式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打開呢邊。係啦。咁樣就打開呢邊，手壓落去，係啦，擺前啲你手，左邊係呢邊，係啦，伸直呢隻腳，踩落去，隻手咧，你擺得越近咧就越低嘅，所以你要擺遠少少，就吸嘅氣會喺呢度，呢隻手撳落去，係啦，好，呢隻手撳落去就收住呢邊肋骨啦，吸氣吸嚟呢邊，後望前。好，呼，係，伸直隻腳，係啦，係，吸氣，呼，再嚟吸，好，你吸氣嘅時候咧，拇指大魚際要壓住，咁樣壓住，係，呼氣。再嚟吸氣，好，呼氣，開始有啦。點啊你？唔係盤骨啊，係肋骨啊！做咩？啲氣斷斷續續咧，即係勁多係百幾啊，應該點啊呢度？代表佢要你要練吸氣，係啊，佢腹壓唔夠啊，佢連呼氣嘅能力都冇，係呼唔到。好，差唔多啦 ，OK， 未做完都唔緊要啦，我哋冇時間啦 ，OK， 因為我仲有好多嘢要講，好多嘢，係啦，好，大約俾你知道個原理就 OK 啦。好，當你打開咗上面啦，唔係就咁你嘅呼吸就會變好㗎，因為你打開咗上面，記唔記得我有4個口訣啊？打唔開，第二個係咩啊？推唔起，之後咧收唔緊，兜唔住。好，我哋做頭同尾，我哋上面打開咗，我哋下面要兜得住。你兜唔住，你上面打開咗，你吸嘅氣多咗，你咪更加多嘅氣推咗落去啊，而你收唔到啊，所以你要收埋個尾 ，OK， 係啦，唔可以得個頭，但係你有個尾陣，係咪？好，之後啦。下一張睇下先。正常女士嘅肺活量咧幾多啊？2500到2500。3000。2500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暫時啊。
係啦。如果你認埋你自己有做運動咧，就加多1000，係啊。OK。你坐喺度高啲定企喺度高啲？企喺度高啲啊，正常嘅，係啦，正常係。因為你坐喺度嘅時候，你嘅腹肌係唔用力噶嘛。有啲人調翻轉嘅喎，坐喺度 OK， 但係企喺度唔得嘅喎。OK， 係啦。如果你係坐得多，然之後你坐得越多嘅時候，你個腹肌越冇力咧，你呼氣嘅時候就會弱啲。但係你一企起身之後咧，你因為要身體有平衡啊，你嘅腹肌會自己啟動咗，所以你咁樣就呼到氣啦。但係有啲人調翻轉就係咧，佢坐喺度嘅時候呼唔到喎，但係企喺度嘅時候呼到，代表佢坐喺度嘅時候，佢嘅盤骨唔穩定。好，點樣兜得住咧？我哋今日唔係做三康對位，係啊。好，呢個咧係我哋吸氣同呼氣嘅時候，我哋嘅脊椎嘅活動。咁有啲人係唔係好 feel 到嘅，但係我哋呼吸嘅時候，每日都做緊2萬至25000次呢一種嘅運動。所以呼吸其實係一種運動。你呼吸好，你運動先會好。你冇一個好嘅呼吸，你吸氣嘅時候，你個胸椎；你呼氣嘅時候，俾大家睇多次啊。嗱，呢個係呼氣，呼氣呢度係咪向後彎噶？係咪向後拱啊？吸氣係咪直噶？如果佢直，係咪棘咗喺吸氣位置啊？好多人都棘喺吸氣位置，所以後邊打唔開，所以長期都係交緊活躍嘅，個人特別容易緊張。所以呼氣唔係咁樣呼噶，調係啦，咁樣啊，好 ，OK， 好。所以咧，你要做翻呢個弧度，我哋打開咪打開呢度啊，最直嘅嗰位啊。如果我呢度直，我係咪可以順便處理埋呢度同呢度噶？就係大家好多成日常見嘅腰啊頸嘅問題。OK， 所以咧，其實你打開中間，打開一個位咧，你就處理緊上下噶啦，都會解除呢度嘅壓迫。好，咁呢個係我哋呼吸嘅時候啦，睇先，呢個係吸氣，吸氣咧，呢個係盤骨上面嘅體嘅平面。OK， 好，呢個係吸氣啊，好，呢個係吸氣，上面收埋嘅時候，依家係呼氣，好多人冇咗呢個功能啦，已經呼吸嘅時候。OK， 係啦，所以你諗下，你感覺唔到，但係每日都做緊噶呢樣嘢，所以你唔好覺得你自己 feel 唔到就代表所有人都係 feel 唔到，其實每個人都應該要有呢一種嘅感覺。你呼吸嘅時候，你坐喺度呼吸，你應該 feel 到咩感覺咧？呼氣嘅時候，盆底肌離開肛門，離開床，肛門離開你張凳；吸氣嘅時候，個肛門係貼喺你張凳度啊。OK， 好多人都 feel 唔到啊。OK， 好。所以咧，你想你條腰幼啲，或者你嘅身形想 slim 啲，你首先上面要打開。所以咧，第3層嘅還原咧，就係還原翻我哋身體嘅自我修復能力。你嘅呼吸夠，你氧氣俾大腦夠咗嘅時候，你嘅5臟6腑嘅氧氣夠咗嘅時候，咁你先至啟動緊身體嘅自噬功能，或者係自我修復功能。OK， 如果唔係你點樣去斷食，點樣去節食，你想啟動一個自我修復嘅機制係難啲嘅。OK， 好，然之後教大家咧點樣係兜得住啊，好需要大家要有兜得住嘅功能。兜得住咧，用邊度去兜啊？知唔知用咩肌肉去兜住我哋嘅呼吸啊？盆底肌，冇錯。盆底肌咧有幾種功能嘅。第一種咧就係最深層嘅，係用嚟幫我哋承托內臟嘅。第二咧就係幫我哋去呼吸嘅，尤其是呼氣功能。第三就係咧幫我哋去大小便嘅時候夾斷大小便嘅。OK， 如果你成日用夾斷大小便係淺層，
淺層用得越多咧，你越容易便秘。深層先係用嚟去呼吸嘅時候，將你嘅便便咧一上一落、一上一落嘅時候，先係幫你促進排便嘅感覺。如果你成日用谷嘅方法推個便便走嘅話，你好容易生痔瘡。所以點解你要谷咧？谷就係因為你本身呢度冇咗上下功能，呼吸嘅時候就要打開收埋，打開收埋就促進你嘅腸道蠕動啊嘛。咁而家好多人咧都冇咗呢個功能啦，咁所以咧就容易便秘啊。咁所以咧你上面打開咗啦，呢度空間多咗啦，其實你腸道蠕動都會好啲，但係你下面要兜得住。好，咁有冇人感覺自己咧成日咧坐一陣就覺得開始攰啊，或者咧成日覺得上氣唔接下氣，又或者咧個人咧比較小心翼翼，個人比較驚青，或者係咧係個人咧好唔安定啊，個心好唔安定嘅，咁咧都同呢嚿肌肉有關啊。佢盆底肌啊，中醫就係話底氣，你嘅底氣夠咧，你講嘢就會好穩啦。OK， 你唱歌都好需要底氣，係咪？你底氣夠咧，你嘅丹田氣上到嚟，你唱歌你就越大聲同埋越響亮啦，你把聲。咁所以咧，點樣去做咧？啊，首先測試下大家嘅盆底功能仲剩幾多啊？好，先吸氣吸漲肚，開始啦嚇。你可唔可以喺唔縮肚嘅情況下呼氣？即係個肚吸漲咗啦，我吸漲咗係咁多 cm， 我呼氣嘅時候都係咁多 cm， 唔會縮入去嘅。好，首先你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？唔可以，用口你即刻個肚即刻凹落去。好，有冇人可以嘅？有 ，OK， 好，代表你哋嘅盆底都仲有啲功能。好，有冇係揾唔到啊？唔得啊，一呼就收啦。OK， 所以有人上兩堂問我點可以唔用腹肌去呼氣㗎？咁樣，咁你唔用腹肌呼氣，得一嚿肌肉可以呼氣啫嘛，就係盆底肌咯。咁你用唔到盆底肌，你先要用腹肌啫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唔能夠做到呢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會落退階嘅動作，令到你退階嘅時候揾到呢個感覺，再進階去翻你坐嘅時候，咁就得啦。好，有冇人想試下？你打得開，你要兜得住喎，你兜唔住，你翻到去會加劇喎。啊，你要練啦。OK， 又係你啊，揾個未出過嚟㗎啦。OK， 有冇未出過嚟嘅？有冇未出過嚟嘅？冇啊，金堂冇啊。金堂，你出過嚟啦。OK。你出過嚟啦，好，仲有冇？冇就嚟啦。OK， 好，出嚟，好，俾啲掌聲。OK， 好，點樣兜得住？頭先你 feel 唔 feel 到？可唔可以脹住肚嚟呼氣啊？好似有1秒。有1秒，唔知2秒。OK， 係咪開咗 cam 未啊？開咗係嘛？好，咁我哋咧就會落退階，落退階咧就會係瞓喺度做嘅。好，咁我都係攞張床出嚟。好，咁你先瞓低。好，呢個動作其實咧其實原理係一樣嘅。我攝一攝住呢個先。好，咁我確保咧係可以數據化到呢樣嘢咧，我就會用把尺。好，曲膝，好，升起 pat pat。好，我睇下呢個動作底下喺呢個體位底下瞓低，佢可唔可以調動到佢盆底肌曲膝？好，咁我先量度佢吸滿氣嘅時候，佢個肚脹開嘅一個維度啦。好，吸滿氣脹肚。好，依家係82 cm。好，呼氣嘅時候脹肚。好，停。好，佢如果低過82 cm 就停啦。呢個就係佢盆底肌呼氣嘅時間。咁我哋就淨係練呢個時段。OK， 好，再嚟吸氣，吸。好，呼氣，撐開。
撐，好休息，好，淨係練佢撐到出去佢個圍度唔變嘅時間。好，如果咧佢嘅時間比較短咧，可以發呢個音，發，好吸氣，吸，好發，撐開個肚，好啲喎，撐開，撐，推，咁個圍度冇變過，所以咧咁樣會容易啲啟動到佢嘅盤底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想你感受一樣嘢，喺你嘅時候，你揾下會唔會有少少想小便嘅感覺，或者咧你嘅盤底盤骨附近呢個位置有少少喐動嘅感覺，你幫我 feel 下好冇？好，先吸氣，吸，好，發，撐開，撐，好，收咗啦，好，揾到，少少係啦，少少就開始揾到嗰種感覺啦。好，再嚟吸氣，吸，好，發，撐開，撐，推好休息，揾到呢度好攰 ，OK， 仲喺呢度呼氣代償 ，OK， 好，所以佢係前面我哋上堂講咗一條嘅咩肌肉特別緊啊，前面有一條胸橫肌，所以佢亦都要放鬆翻胸橫肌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呼氣嘅時候會直接用咗呢一個肌肉。好，再嚟吸氣，吸，好，撐開，撐，推，下巴抬起少少，撐，揾盤底嘅感覺，撐，休息，好 feel 到嗎？好攰，有少少係咪 ？OK， 好，之後先再轉換喺坐嘅時候揾到呢種感覺 ，OK， 好，但係佢前面好緊喎，咁我哋就要去放鬆。頭先其實打開前面，你頭先有冇俾人打開呢個啊 ？OK， 好，你 partner 邊個啊？你出嚟，你幫佢做一次，唔會冇效果㗎。女士同女士就唔使啦，你直接手貼落去心口度。好，一隻手打橫，係啦。好，你瞓上啲，係啦。好，佢容易啲可以做到一個垂直同埋向前嘅。好，上身胸前啲，等你個重心咧可以壓到落去，咁樣壓，係啦。用呢隻手向下壓，你調轉咗一手，係啦。呢隻手係向下壓。呢隻手係向呢個方向推，好，你隻手擺前少少，係啦，好，同人做心外壓一定係咁樣伸直嘅手，咁樣落去噶嘛，係咪？好，然之後幫佢做吸氣，呼氣，下巴抬起，唔好望落去，係，你成日扣死個下巴，你胸椎同頸椎一定係直嘅，好容易就直噶啦，好，呼氣。好，吸氣吸落佢嘅手度，吸，係啦，好，呼氣，係啦，呼到大約，你見到佢吸到一半咧，就即刻抽，係，你太慢啦，你唔可以咁樣，你要趁佢唔注意即刻收手，未到一半，未吸到一半，吸氣。你未壓住佢，係啦，你要跟住佢吸氣，俾佢推開嘅感覺，係啦，好啲，係啦，呼氣，係，再嚟吸氣，吸，係啦，唔好壓佢落去，直接抽隻手走，嚟吸氣，吸，頂開佢，抽，係啦，好啲，OK， 你要睇準個時機，手擺喺心口。係啦，好，一手撳落去，另外一隻手推，好，吸氣，好，呼，再嚟吸，咁樣，佢會有一下咁樣嘅，好，呼氣，好，再嚟吸，好，呼，好，唔該你，俾啲掌聲佢，，thank you 你，好，呼氣。
好，再嚟吸，係啦，咁樣 OK 好。之後你再揾翻頭先打開肚呼氣嘅感覺，撐，個肚可以好鼓係咪？好，休息。好，前面會唔會揦實啊？依家冇咁多啦 ，OK 好。咁代表佢呢度鬆到啦，同埋頭先吸氣呢度都吸到啦 ，OK 好。然之後你再坐起身，再揾翻頭先呢種感覺。撐，推，你見佢腰圍冇變啦，代表佢做到啦。好，收咗入去啦，代表就要停啦。OK， 好，揾到嗎？可以嗎？好，翻去再練下。OK， 俾啲掌聲佢。OK， 好，知道咯喎。OK， 好，大家實操啦，開始。最後幾分鐘做埋佢。OK， 你揾唔到感覺嘅，你瞓低做，做到有感覺，係啦。最後幾分鐘㗎咋，我哋就完㗎啦。啊，你想出嚟俾我做嘅都得。你就要把握時間，我得幾分鐘。好，瞓低，係啦。好，升起 pat pat。好，吸氣。啊，瞓低。好，手放低，手放喺下邊。好，嚟吸氣，吸脹肚，吸。好，發撐開，撐，推出去，推，係啦，收咗啦，好，完。好，再嚟吸氣，頂開，吸，撐，推，收咗，唔得，再嚟過，再嚟吸氣，吸，撐，推出去，推肚。好，休息。好，唔係好夠力啊，你盤底。好，升起 pat pat， 升起。你要每一下都做到。好，嚟吸氣。好，發撐開，撐下巴抬起，撐，推，咁咪好啲。OK， 休息。好，呢度放落去，下巴抬起，呢度放落去，係 OK。好，再嚟吸氣，吸，揾小便嘅感覺，呼，撐，pat pat 放鬆下，撐。好，休息，唔好嘅 pat pat，係啦。好，再嚟吸氣。係啦，揾下邊呢度會喐嘅感覺嚇，撐開，推，休息。好，再嚟吸個，吸，開始，撐，推出嚟，推，好，休息，揾到，少少，係啦，就係嗰種感覺啦。再嚟吸氣，係下巴抬起，係撐，推出去。推 ，OK， 揾到嗎？揾到就瞓低做。好，瞓低。好，嚟吸氣。好，撐，推出去，推。好，揾到嗎？揾到坐低做。好，你再揾下。好啊。推肚。推，揾到嗎？揾到，翻去試。好，瞓低。好，曲膝。好，吸氣。吸嚟呢度。唔使，吸氣，吸嚟呢度，頂開我。好，呼氣。再嚟吸氣。推起我，推走我，推，係啦，好，呼氣放鬆，你推肚都唔係好夠力嘅你，好，再嚟吸氣，吸嚟呢度，係，好，發喎，推走我，好，再嚟吸氣，唔好聲嘅，吸氣，喎，係，吸氣，吸，唔係，你未吸氣，你要吸咗氣先，吸，喎，推出嚟，推。
係啦，就係咁。吸氣要吸脹呢度，好嚟吸氣，吸，你太緊啦，你條褲你除一除啊，除一除佢，唔係你放低少少，係啊，因為你脹到嚟呢度已經勒住咗啦，啊，好嚟吸氣，好嚟吸，好發撐開我，撐，咁你死啦，好休息，好再嚟吸過，吸。發撐開，撐，可以啦，而家好，再呼氣，吸呢度，撐 feel 下盤底嘅地方有冇喐緊嘅感覺，好，再呼氣，再吸呢度，吸，撐，休息，好，揾到嗎？係你依家脹到啦，係依家脹到同埋敷到，咁你接落嚟就要揾下邊嘅感覺咯。好，翻去試下，好，好。第五步曲就係7月1號啦，咁7月12咧就係實操，實操咧就係將唔同嘅所有實操嘅過程都會喺嗰3個鐘頭去做嘅，同埋可以評估。我完咗。咁另外咧，係我要走啦，我要。暫時都仲可以有同話可以送埋唔同嘅線上課俾大家嘅。咁如果想報名嘅盡快已經有一半人已經報咗名㗎啦。係啦，滿咗一半人啫。好，實操班喺7月12號得一班嘅啫，15個人嘅啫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會鋪晒氈嘅呢度，咁就會講翻5部曲所有做過嘅動作，重溫翻，然之後咧由頭到尾做一次，然之後咧人少啲可以針對性多啲啊，同埋有2個導師喺度啊 ，OK， 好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去到呢度，咁就我哋落堂啦，好 ，thank you 大家。想問下嗰實操班嗰啲係要有格啦嘅動作啊，定係自己做嘅動作會相對？自己做，係啊，可能需要啲工具咯，幫自己做會針對性會多啲，係啦。我好想好怕知12歲女，我幫佢報咗518嗰個，哦，會幫到佢幾多歲啊？就嚟12歲。哦，12歲。711就12歲。佢好肉地，哦，就絕質彎，但係個人應該好緊，啲樣上唔到路。係，你又知嘅。你點樣判斷佢上唔到路啊？佢就算好想做好一樣嘢，但係都太多諗頭，或者好容易就會攰眼。係，攰同眼瞓。係啦，咁好怕接，因為好緊。係啦，唔中意喐動。佢係順產定早產？順產嘅 ，OK。係啦。OK， 明白。你俾佢嚟試下。係啊。可以啊。咁好怕接係咪？啲掂佢就點㗎咯喎。咪唔掂佢咯。係啊。我頭先係啊。OK， 好。係。我咧有上堂呢度斜方幾好，我覺得有少少扯到上頭。會啊。咁有冇啲方法係可以放鬆？你要練胸式呼吸。胸式。係啦，今日我哋練咗嘅，係啦。你頭先前同埋後。係啊，你要 feel 下邊邊吸唔到氣咯，係啊，同埋你有少少水腫都係同你上胸唔係好吸到氣有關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留意下點樣做翻個上胸嘅呼吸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都講咗好多胸式呼吸嘅方法啦，主要都係前面要打開，後邊要打開嘅感覺。你先試咗呢啲動作先，如果唔得，你一係喺課堂上面睇下我哋會唔會再講更加多，你對應翻自己再試，如果唔係咧就你可以試下1對1都得 ，OK， 同佢瞓唔到覺我都有辦法。佢一邊緊一邊鬆，佢瞓嘅時候佢側埋一邊，佢一邊頭供應好啲，一邊血上唔到路，佢都會瞓得唔好。呢個女
你好，係 hello， 好，好唔使 ，OK， 好，今日聽覺得點啊？明唔明白啊？都想明白空式咯，因為之前好多時候都會練到腹式嘅。你自己都會練呼吸嘅？因為我教仔要我其中一個部分係工作係要教啲仔吹笛嘅，練翻個呼吸個調整鼻吸口呼啦。咁同埋就即係都即係自己做case 嘅時候，自己都會練翻。咁我覺得自從即係自己做多咗之後咧，我覺得自己個呼吸係變咗。但係好多時候就覺得，譬如因為我一日要講好多嘢啊，咁所以我每次譬如臨近大概4點鐘嗰個時間咧，我就會 feel 到呢度成串咁啦，跟住同埋條大部分時間都要企住嚟講嘢係嘛？我唔係，我係坐。坐嘅，我就係長期坐嚟講嘢。但係好多時候可能一嚟可能工作好緊張，咁變相咧好多時候可能坐姿都麻麻地，因為我坐矮凳。咁所以變相好多時候我已經成日都提住自己要坐直翻條腰咧，幫翻自己嗰個腹式呼吸可以容易上暢順啲。但係一去到4點幾呢個時間咧，就開始把聲就開始沙啦，同埋呢個位就好緊。咁所以就覺得就次次都係呢度好緊完，到夜晚就爆炸頭。所以我就而家就係要反而幫翻個胸式嘅呼吸。係啊，睇一睇個鎖骨。嗱，佢邊邊鎖骨高啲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左邊鎖骨高啲，邊邊啊？你呢個唔係呢邊係右邊。你係啦。OK， 明白。OK， 係啦。邊邊鎖骨高代表邊邊肺吸唔到氣，所以嗰邊緊。係啊，我今朝就係一個呢邊鎖骨高，呢邊膊頭緊。你可以試下。下邊呢邊個循環差。係啊，所以你兩邊嘅淋巴都會有唔同嘅阻塞嘅，係啦，同埋你上胸比較扁，同我今日講嘅情況係一樣嘅，代表你上肺尖唔係好吸到氣，上肺我都係呢度，後邊有推動。係啦，咁你要揾媽咪幫你推下啦，練一練你嘅上胸嘅彈性。如果唔係你呢度長期塞住咗嘅話咧，甲狀腺同埋乳腺其實都好容易塞嘅。係啊，咁可以練多啲。OK， 好。頭先佢瞓低就係佢吸嗰陣時就去咗一半我就鬆手。或者咧，你可以買一些啞鈴放喺呢度，佢吸氣吸上嚟頂起佢都得，你就唔使同佢做，佢自己可以日日做都得。即係譬如買個太輕啦，最少都要7至到10公斤，一開始由5公斤開始，有啲可以調節嘅啞鈴咧，你轉咁就每次擺重啲咯。佢就可以不停練，不停加強。呢個要翻去自己練。就算我自己攞住，你咁樣輕輕掂住佢咯，係啦，咁樣輕輕掂住佢，佢就唔喐噶啦。然之後你吸氣頂開佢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唔使，好，拜拜。